我哋呢個樓盤咧叫做華發觀山水。何謂觀山水咧？肯定係有山有水㗎啦。我哋背靠係中山嘅龍脈五桂山。你睇下我哋嘅園林綠化率幾咁高啊，達到40%幾嘅，負離子爆晒棚啊！你退休喺度住，命都長幾年啊，水鬼！而家單價先5000幾蚊起步，總價46萬咋，仲唔揾我睇樓？帶埋你嘅身份證，Simon帶你實地睇樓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沙盤個位置，我為大家詳細介紹下我哋嘅沙盤啦。咁睇翻個激光筆嘅位置，呢個位置係我哋而家目前所在嘅位置，係售樓部嚟嘅。咁未來會改建成一個會所嘅。咁我哋成個樓盤咧係依山而建嘅，係有700畝地咁大嘅，係分為3期開發嘅。咁左手邊咧1、2期咧係已經售罄咗㗎啦。目前賣緊嘅係第3期嘅高層洋房同埋個別嘅一個別墅單位嘅項目咧，仲自帶一個1.2萬方嘅商業體嚟嘅，目前已經開業咗㗎啦，係超過100間嘅一個商鋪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嘅中港直通巴士都喺呢個商業體門口嘅，係直通翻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，大概車程係1個半鐘嘅車程嘅啫。咁我哋移步過嚟睇下我哋嘅沙盤嘅一個區域圖啦。咁我哋平時喺香港過嚟啊，揸車經過港珠澳大橋關口呢邊，係途經翻珠三角環線高速過嚟嘅，直到三鄉出口呢邊過到華發觀山水呢邊係大概30分鐘一個車程嘅啫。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嘅位置喺中山三鄉鎮嘅，係背靠住五桂山自然保護區，以及係小浪環公園呢啲大型嘅公園環抱住嘅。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咧，除咗自身配套1.2萬方嘅商業體之外咧，咁仲有三鄉嘅一個信昌購物廣場啦，以及大潤發購物廣場啦，同埋咧我哋附近咧係有啲新鮮超市啊，同埋醫院啊，同埋市場都有嘅。包括我哋中山最出名嘅中山溫泉啦，同埋荃雅溫泉都喺附近嘅，大概揸車車程係10零分鐘嘅。咁平時過嚟嘅話，禮拜6日啊，可以過去玩玩，浸下溫泉都係唔錯嘅一啲選擇嚟嘅。咁我哋咧就行出嚟呢個1.2萬方商場嘅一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係我哋中港巴士上車落車嘅一個點嚟嘅。咁可以行過嚟睇下我哋一個時刻表。呢個時刻表咧，每日係有2班車嘅，係直達翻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，相反都係往返翻我哋觀山水嘅一個時刻表嚟嘅。咁我哋身後呢度咧係我哋1.2萬方嘅一個商場，身後呢一間咧係叫做華潤萬家嘅。咁佢入邊係有嘢食啦、飲品啦，同埋有生活用品購買嘅，係基本上可以滿足到你嘅生活所需嘅。咁除咗我哋華潤萬家，仲有好多食肆嘅，譬如話係有湯粉啦、有啲餃子啦等等嘅，並且仲有藥房添，配套係一應俱全嘅。只要你落樓嘅話，基本上係滿足到你嘅所需。如果滿足唔到嘅，唔緊要。